你嘅上斜方肌係咪越嚟越緊張？你每日都喺度拉伸佢，每日都喺度按摩佢，但係隔日又翻返去原點，都係仲係咁緊。個原因係咧，你一直處理緊一個錯嘅問題。咁今日咧，我會俾你2個步驟嘅方法，等你真正咁樣俾佢放鬆落嚟嘅。你嘅上斜方肌之所以咁緊張，並唔係淨係因為肌肉緊繃嘅問題，都唔係因為佢被人過度使用咁簡單，而係因為佢幫緊我哋第二個地方喺度代償緊。咁當你肋骨後側空間俾人壓縮住、棘住咗嘅時候咧，咁你嘅肩胛骨咧就冇辦法好好咁樣向上旋轉啦。咁你每一次將隻手舉過頭嘅時候，或者要攞嘢嘅時候咧，你個上斜方肌咧就要被迫用力將你個膊頭往上拉起佢，夾硬幫你完成個動作。咁其實真正嘅問題咧就係從你嘅肋骨度開始嘅。如果你喺呼吸嘅時候咧，我哋肋骨背部嘅空間冇辦法好好咁樣打開擴張嘅話，咁你嘅肩胛骨咧就失去咗佢應該滑動嘅一個軌道啦。咁少咗呢個空間咧，你嘅肩胛骨咧就會棘住咗。上斜方肌咧唯有就代償個動作 keep 住要幫你去做到你想做到嘅動作啦。咁點解拉伸冇用？因為你拉緊一個係幫緊你代償嘅肌肉，咁樣你冇解決到個根本嘅問題。因為個肌肉本身就唔係個問題，而係佢係幫我哋其他地方去代償，所以佢要係咁用佢。咁只要你冇處理肋骨擴張或者肩胛骨滑動呢個問題，你嘅上斜方點樣拉伸佢都好，佢都係好容易會再緊張翻嚟嘅。咁我哋第一個步驟最簡單啦，就係打開你肋骨背部嘅空間。咁喺我哋重新訓練任何動作之前呢，我哋一定要俾肩胛骨有空間去做滑動。咁所以我哋呢個動作呢，就要利用阻力同埋呼吸咧去打翻開你肋骨背部嘅空間，等你肩胛骨呢有真正可以活動嘅空間啦。個動作咧就叫做 serratus prayer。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激活翻我哋嘅前腳肌同埋肩胛骨周圍穩定嘅肌群。咁我改善翻我哋肩胛可以貼住肋骨嘅控制，就減少我哋縮膊同埋駝背去代償動作。咁最後就係建立翻我哋肩胛一節外旋同埋手臂推力下可以穩定到上肢支撐嘅姿勢。咁我哋首先咧個人會趴喺度嘅，咁我哋可以坐落個腳踭度，或者係貼近腳踭都得。咁我膝頭哥會打開少少，闊過我哋軀幹少少，等我哋腹部有空間向下。咁雙手咧擺喺地下向前伸，咁用一條好輕阻力嘅彈力帶咧套喺2隻手嘅手腕嗰度。咁我哋下巴咧會少少微收嘅，啟動我哋深層嘅頸屈肌。咁你想象咧由我哋頭頂到尾骨，你要成條拉長嘅，咁我就唔好拱背，我哋要俾個胸椎慢慢伸直同埋拉長。我哋會輕輕用力將個前臂往後拉，諗下係將手踭往我哋身體方向用力帶翻嚟少少嘅。咁我哋肩胛後側周圍嘅肌肉咧被激活，有啲似俾人拉入去個肩胛骨嗰個感覺。跟住咧，我哋建立翻前腳肌嘅張力。咁我哋要做翻好啱啱我哋上面有提過一啲對位先啦。然後我哋雙手咧就用少少力向外推開條彈力帶，我哋產生輕微嘅側向嘅張力。同時咧會做一啲手臂嘅外旋。咁你諗下，好似個手踭個窩有微微轉向大家嘅。咁你感覺到膊頭外旋，肩胛骨要穩定咁樣貼喺我哋肋骨上面。咁個力唔使好大嘅，只要感覺到我哋肩胛骨周圍同埋前腳肌有激活就可以啦。我哋停落嘅動作大概30秒，或者做10個呼吸嘅循環。咁吸氣嘅時候咧，你要感受到你哋下腹同埋下面肋骨都有擴張嘅，唔係個心口往上縮上去。咁你吐氣嘅時候咧，一定要保持我哋姿勢穩定，唔好俾個膊頭塌咗落嚟，或者個頭往前伸。咁常見錯誤啦，就係成個人縮埋一嚿，跟住個頭又往前伸啦。咁記得我哋主動要將個頭頂到我哋尾骨拉長，下巴要輕輕地收，唔好俾個頸椎突出嚟。諗下好似有人捉住你個頭頂，將你個身體往前拉長咁樣。咁第二個錯誤就係一開始就太用力將隻手向外撐出去啦。咁結果咧淨係用手臂去拉條帶，我哋肩胛同埋軀幹嘅位置都冇改變。所以我哋一定要做好晒前面嘅動作，下巴內收啊，胸椎拉長，前臂往後拉，有咗呢個張力嘅感覺，確定我哋肩胛骨已經被人帶到一個穩定嘅位置，咁你先再慢慢加外推同埋外旋呢個動作。咁第三就係太用力，將個彈帶撐到去極限，咁你膊頭緊張到冇辦法好好呼吸，咁你成個人就硬晒，做唔好嘅動作啦。所以咧，我哋應該揀啲輕阻力嘅彈力帶啦，外推嘅張力咧大概3到5成力就得噶啦。咁用力可以持續到30秒，又可以穩定到呼吸。咁第4就係我哋吸氣嘅時候咧，個胸口往上頂，將個膊頭抬高咗，我哋腹部咧
同埋我哋下肋骨幾乎係冇喐嘅。我哋注意力應該要放喺我哋肚臍以下同埋下肋骨附近，感覺我哋吸氣嘅時候，個肚同埋下肋骨都有向外脹氣嘅。咁吐氣嘅時候嘅肋骨要輕輕往下收，咁個膊頭咧要保持穩定，唔會縮氣。咁最後就係失去膊頭嘅外旋同肩胛穩定啦。咁通常就啲人撐到一半咧，隻手開始內旋啦，膊頭往內塌咗落去，或者肩胛骨咧好似有少少向上縮起咗咁樣。咁隨時都要檢查自己個手踭有冇微微咁樣向住大家啦，跟住手腕有冇維持向外推，膊頭唔好貼近我哋耳仔。如果撐唔住咧，咁我哋放鬆少少張力，再重新穩定會好啲嘅。咁第二步啦，就係練翻一個唔代償嘅舉手動作啦。咁當我哋已經創造咗啲空間俾我哋肩胛骨啦，咁我哋就要教識佢喺呢個新空間入邊點樣去移動啦。我哋要教兩個動作，第一個就係 Serratus 嘅 Wall Slide。咁佢嘅訓練目標呢，第一就係強化翻我哋前鋸肌啦，等我哋肩胛骨可以貼住肋骨穩定，唔會縮膊嘅。咁最重要就係改善翻我哋肩關節嘅活動度，同埋上抬隻手嘅動作嘅路徑，減少我哋代償性嘅縮膊同埋膊頭緊張。咁開始嘅時候呢，個人面向埲牆企起身，隻腳呢同寬大概咁闊，咁我身體同埲牆大概半步嘅距離。咁啊前臂或者手踭呢要貼住個牆嘅，手大概好似肩咁闊。我哋微微收下巴啦，避免個頭向前伸。咁肋骨要微微收落嚟，輕大盤骨去中肋位。咁你吸氣時候呢，都係以我哋腹部同埋我哋下肋骨為主，避免我哋個心口會聳起太多嘅。咁我哋咧就會好溫和咁樣將前臂往我哋埲牆度推，感覺到你肩胛骨有少少往外往前滑動，即係外展呢個感覺。咁你應該感受到你肋骨側面嘅肌肉，我哋前鋸肌有少少張力。咁維持肋骨收好同埋核心穩定之後呢，我哋就慢慢將隻手沿住埲牆往上去滑上去啦。咁滑到你可以保持肋骨唔外翻、唔縮膊嘅最高位置就可以。我哋唔好夾硬頂到佢去到最高個位。咁喺到最高點，我哋停一秒，維持呢個推牆嘅感覺，然後再慢慢沿住牆慢慢翻去原始嘅位置。咁你呼吸節奏呢，就可以設計到咁樣嘅。咁我哋向上滑嘅時候呢，就吸氣，感覺到啲氣呢係入到我哋下肋骨同埋側肋骨嘅。跟住吐氣，維持我哋肋骨下壓同埋肩胛骨貼住個肋骨啦。我哋每組做8到10下，可以做2到3組。咁個動作一定要流暢同埋要控制得好嘅。咁常見錯誤啦，第一個就係縮膊。咁就係隻手向上滑嘅時候呢，我哋個膊頭就向上縮起咗，個緊張感呢就去晒我哋上斜方肌同埋我哋條頸。咁記得我哋個膊頭一定係有少少往下往外滑嘅，而唔係向上縮起。咁第二就係有肋骨外翻，為我哋腰部會拱起身啦。就係我哋越上嘅時候呢，個胸就越往前頂，下背拱，咁就好似做一個後仰嘅姿勢。咁你去到你肋骨可以維持到收緊嘅位置就得噶啦。如果超過咗咁就縮細個活動度。咁第三個錯誤就係個肩胛骨完全唔喐啦，就係你隻手喺牆上面上下咁樣滑，跟住佢冇任何推牆嗰個感覺，所以你個肩胛骨係卡死咗。咁你成個動作一定要主動推落埲牆，咁我哋肩胛骨有少少往前往外貼住肋骨先可以做到一個滑動嘅動作嘅。咁你可以喺好細嘅範圍做個推牆加放鬆嘅幾次，咁你捉到呢個前鋸肌嘅感覺，你先再加大個動作會好啲。咁最後就係企得太遠或者太近，搞到個姿勢唔啱啦。咁如果離埲牆太遠呢，就變咗有啲前傾咁樣撐住埲牆。咁太近呢，個身體呢又好似逼埋咗埲牆咁樣。咁你一定調整到你可以好輕鬆咁俾你嘅前臂貼住埲牆，咁就可以保持個身體拉長，都唔需要腰或者頸有大幅度嘅代償嘅。第二個動作就係 Supine Resisted Diagonal Flexion 啦。咁佢嘅目標咧就係激活翻我哋同側嘅腹肌啦。咁譬如我哋左手推嘅時候咧，就會激活咗我哋左側嘅腹肌，咁啊建立翻我哋身體嘅側向嘅穩定嘅。咁第二就係訓練翻我哋手臂嘅後側同埋肩胛嘅穩定。咁特別就係我哋嘅 tricep， 我哋三頭肌同埋我哋下斜方肌，我哋 low trap 嘅。咁啊將我哋嘅肩胛骨帶到一個良好嘅上肢嘅位置，同時係打開我哋同側嘅胸廓。咁例如我哋右手向上抬嘅時候咧，會擴張我哋右側嘅胸壁嘅。咁開始啦，我哋整個人就成個瞓低啦，我哋膝頭哥彎曲少少，雙腳平放喺地下，膝頭哥同埋髖同埋腳掌咧維持一條線嘅。咁用一條彈力帶，咁阻力大概10磅左右就得噶啦，唔好太重，因為咧會俾人拉到好長嘅條彈力帶。咁我佢咧相對窄少少，睇翻個彈力帶嘅粗細啦，同埋阻力去自己調整。咁感受到個強度係你大概需要用50%力拉開咁就可以啦。咁我哋手點樣呢？就係我哋左手握住條帶，咁我哋手心向下做一個
pronated grip。咁我哋右手握嘅時候咧，手心就向上做一個 supinated grip。跟住我哋就激活我哋左邊嘅側腹，咁我哋左手會向下壓個彈力帶嘅，身體會微微向左側側彎。呢個時候咧，你應該感受到你嘅左側腹開始有少少激活，穩定翻我哋軀幹啦。咁我哋維持左手向下推，左側腹持續用力嘅前提下面咧，我哋右手就拎住條彈力帶往我哋頭頂嘅方向拉起身啦。咁我哋右手拇指咧會向住下面嘅，指向我哋地下。咁我哋盡量係拉到我哋手臂係啱啱好高過膊頭，但係唔使啱啱好同膊頭成為一條線嘅，咁都唔係好停喺淨係得90度嘅位置。咁喺呢個角度嘅區間入邊咧，畫一個我哋肩胛骨後側同埋上臂後側，我哋三頭肌同埋下斜方肌都可以一齊發力到嘅一個點。咁所以你做嘅動作嘅時候咧，肌肉應該感受到我哋左側腹喺度用力穩定嘅軀幹啦，我哋右手嘅肩胛骨嘅後側、三頭同埋我哋下斜方肌喺度工作緊嘅。跟住咧，我哋就慢慢翻去我哋原來嘅位置，然後好似拔劍咁繼續拉個動作。咁我哋就一邊拉一邊轉動我哋個膊頭，咁樣由內旋嘅位置慢慢轉到外旋。咁咧應該就會感覺到我哋個肩胛骨做一個正確嘅上旋嘅動作。咁我哋維持每邊做5到8下嘅。咁常見錯誤就係我哋右手嘅角度太低或者太高，有啲人都會中意停喺一個膊頭水平90度嘅位置，咁就冇得拉高少少。咁有啲人咧直接就去頭頂拉向上，同膊頭完全成為一條直線。咁我點解調整到咧？就係我哋手踭嘅關節咧，就啱啱高於我哋膊頭嘅水平，但係唔好太前，都唔好太後，喺啲中間位度做微調。咁我哋個目標就一定係感受到我哋嘅肩胛骨後側、我哋嘅三頭肌、我哋嘅下斜方肌為基準嘅。咁第二個錯誤就係個阻力太大，用力多過5成力啦。咁通常啲人就係用彈力帶太重，搞到成個人好僵硬，個呼吸都會棘住咗。咁記得一定要用輕啲嘅阻力，或者縮短我哋拉伸嘅幅度。咁我哋感覺一定係維持大概用5成力左右就得噶啦。咁同埋你一定要好細緻咁感覺到我哋啲肌肉有激活度同埋呼吸度嘅。咁第三個錯誤就係失去咗左側腹同埋左手向下推呢個動作。咁通常啲人右手一拉起咧，左手就鬆咗，咁個軀幹咧就翻到中線或者有少少往右旋轉。咁全程咧我哋維持左手向下推呢個張力，感受到我哋身體微微向左側彎，保持我哋左側嘅側腹保持活躍嘅。咁如果我哋左腹冇感覺，咁你就可以原地做一個左手下推加呼吸幾次先再加右手嘅動作。咁第四就係感覺到條頸好緊，同埋個前面嘅膊頭好酸。咁我就係冇揾到後側肩胛同埋三頭嘅發力點，成個動作咧就變我哋上斜方肌同埋我哋膊頭前面喺度撐住啦。如果你淨係感受到條頸咧，咁你就縮細咗拉起個幅度先，咁就喺啲細啲嘅活動度入邊揾到正確嘅肌肉嘅感覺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終於講清楚點解你一直拉你嘅上斜方肌都冇用，咁麻煩你幫我按個讚同埋分享俾成日都話我肩頸好緊嘅朋友。咁你嘅支持可以幫我做更多呢啲類型真正有用嘅內容。咁如果你仲未訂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每星期咧都會分享更加多有效嘅訓練技巧，幫你去解決你身體上嘅問題。咁希望今日條片可以幫到你，唔好俾身體嘅問題影響你做你中意做嘅嘢。等我哋一齊 move without limits。我哋下次見。